Hello， 大家，我又去咗曼谷啦。點解成日去呢？其實原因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曼谷乜嘢都有，好食好玩，仲有啲奇奇怪怪嘅嘢發生。但係今次去嘅主要目的呢，就係幫我男朋友阿 Lun 咧慶祝生日。我哋一班近30個香港人咧一齊過去幫佢搞生日，真係熱鬧到不得了。咁今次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哋點樣喺曼谷玩到癲，順便推薦我覺得必去必食嘅地方。一落機我哋即刻去覓食，因為講真，我對麵咧真係一啲抵抗力都冇嘅。我哋去咗一間米芝蓮推介嘅船麵啦，呢一間鋪頭咧而家開咗好多間分店，基本上咧都要排隊嘅，不過唔使驚，條隊好快就到嚟。牛肉咯，我要牛肉。要點乜嘢啊？夠泰式啊！你睇下。等埋。好泰式啊！佢嘅清湯船麵真係不得了，個湯咧望落去清清地啦，但係味道係好濃郁，完全係靈魂所在。澱粉腦袋狂喜，再加埋一杯地道嘅菊花茶 ，perfect。食完麵之後咧，梗係要 join 埋其他朋友仔去搞震啦。唔知點解咧，啲男仔 say hello 嘅方式咧都係豎中指，係咪有啲我唔明嘅文化呢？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打 golf 啦。夜晚咧就到我哋重頭戲啦，我哋 book 咗 Nobu 幫阿 Lun 去搞生日 party 啦，環境同埋氣氛咧真係冇得輸啊 Boys， Treat my body like a trash can. Throw it away, spending money like a madman. Expensive mistakes when double vision is my religion. 不過咧啲菜式咧我就覺得麻麻地，可能係我期望太高啦。Why do you name yourself that？郝祥瑞的名，給你們展示一下這龐大的親友團。I'll tell you a lie. I mean it this time. 但係最搞笑咧就係阿 Lun 平時咧成日人哋生日咧都棘人哋嘅，今次終於俾人報仇啦！作為佢嘅女朋友，我當然有份幫手策劃啦。成件事咧真係好笑到不得了。天道好輪迴。第二日咧，大家都 hangover 到好似喪屍咁，結果咧竟然係30幾度嘅天氣下面咧去浸溫泉同埋揼骨，聽落咧有啲唔合乎邏輯，但係超級無敵舒服 ，hangover 瞬間清零。揼完骨當然要再食啦，我哋去咗朋友開嘅嗰間餐廳，上次食嘅冬陰功小籠包咧真係令到大家念念不忘。中意 fusion 菜嘅咧，大家一定要試一試。而 brunch 方面咧，我發現咗一間超級無敵好食嘅，假裝無事發生。但是見到朋友還是很開心。香蕉 pancake 咧係我嘅最愛，因為我真係太中意食澱粉啦。燒豬腩肉嘅蛋 toast 咧就深得啲男仔朋友嘅鍾情，食到個個都話話聲。